歡迎咧大家收睇咧好耐冇見嘅佳明啦，咁啊好耐你都有佳明嘅短片啦。咁呢度即係邊度咧？啊，貨車都經過啊，呢度就唔係屯門公路啊，呢度就係西部通道啊。咁啊，西部通道咧就已經係7月1號通車㗎啦。咁咧，其實原本咧我哋喺我哋而家鏡頭後邊呢一個位咧，就已經命名為咧港深西部通道，就已經6月22號咧已經命名咗啦。而今次咧喺呢個8月24號咧，今次命名咧就係我哋前面呢一度，就係我哋前邊而家大家鏡頭見到咧呢個位就命名為咧深圳灣公路大橋，英文咧就係 Shenzhen Bay Bridge。就由呢一度咧，由呢個港深西部通道呢個位置咧，就一路咧就去到呢個深圳灣口岸嘅港方口區，就以4條斜線咧作為終結嘅。咁因為我哋去唔到啦過唔到境，而過境亦都唔俾影相嘅，所以咧我哋就喺呢度奧坎石呢度咧，同大家睇下呢個佳明嘅實況嘅啊。大家可以睇到，其實西部通道就冇得車行嘅啫啊。不過咧人未到啊，我哋就到咗啦啊。咁大家繼續支持 ET 外星人啦，多謝完。